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鹹蛋蒸肉餅。我呢度有豬肉、三白蝦，咁我用呢個係梅頭瘦肉，最好話帶少少肥嘅。自製鹹蛋一隻。呢個豬肉咧唔需要剁得太幼細嘅，好似咁樣就得㗎啦。醃一醃呢個豬肉，俾少少薑米，少少嘅胡椒粉，俾鹽咧你要計埋鹹蛋個鹹味，仲要咧你計埋你最尾要唔要淋豉油。咁如果你淋豉油咧就要輕手啲，我呢度俾係1/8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蠔油，1/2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老抽，呢個鹹蛋咧，我哋淨係要個蛋白，搞到佢咁有啲黐手就得㗎啦。呢度大約係1茶匙嘅生粉，俾些少油。呢個肉餅咧唔需要撻佢咧就驚佢嗰個肉質會韌，咁樣就可以嘅啦。呢個肉餅咧要盡量攤薄。咁我哋喺中間咧篤一啲窿，等佢個透氣咧係好啲。將呢個鹹蛋黃擺喺中間，加少少薑絲喺面，水滾落鑊。大火蒸佢10分鐘，咁如果你真係驚佢唔熟咧，可以蒸完之後咧焗佢1至2分鐘。咁如果你個鹹蛋唔係太鹹咧，你可以加少少豉油或者蒸魚豉油落去嘅。
如果夠味咧，就唔需要加豉油。